夜是非嘅呢？去年涉及單車意外嘅傷亡人數高達1300多名，意外黑點喺邊？點樣可以避開呢啲危機？有報道指趙世珍一套首飾竟然先後戴喺不同女朋友身上，留意今晚全線大搜查。晚安，我係黃喜，歡迎你選擇收睇全線大搜查。喜歡台灣歌手王傑嘅朋友，你就要留意王傑演唱會慈善認購活動啦。因為喺2月23號晚嘅香港鹹體育會，佢有一個個人演唱會。咁只要你需要由而家到今晚夜晚10點半鐘打以下呢個電話，咁你就可以喺8000張門票裏邊嘅其中500張咧係將佢列入呢個籌款用途嘅。咁你就可以以港幣800蚊去認購呢啲籌款嘅門券。你除咗可以得到一張價值400蚊嘅當晚演唱會門票之外，你仲可以得到一張由王傑親筆簽名嘅鐳射唱片。咁而呢啲善款咧將會全數撥捐俾香港保護兒童會用作慈善用途嘅。咁睇王傑做善事，種善因得善果，好開心。咁至於張小慧日前俾佢已解僱嘅員工出到欠薪之後，發覺店鋪裏邊有好多財物受損，遭人惡意破壞，係咩前因咩後果呢？一齊睇點講。呢啲絲嘅衫咧，就係全部俾人咁樣劃晒咯，即係斷晒啲線。呢一條嘅叫做割爛晒呢啲地方啦，呢一條咧就會有好大笪成好似俾人嘔過嘅嘢咁啦。張小慧開鋪頭，俾人惡意毀壞。尋晚收鋪前報警，報稱損失大約114300蚊。原來今個月10號，張小姐去外地買貨，咁直至21號返香港。之後呢，就陸續發現鋪頭入邊嘅披肩衫裙遭人惡意破壞。佢認為事態嚴重，所以呢就去報警啦。我21號晚一落機，5點幾落機，咁我就即刻7點鐘就返到嚟鋪頭啦。咁當時我哋喺度落緊啲貨，因為我帶緊啲貨返嚟，咁全部人好忙咁樣落貨。咁而一位員工就話俾你聽，就開始話俾你聽有啲咩俾人整壞咗。如果有客人入嚟，你哋唔係即係招呼住客人一路睇住佢哋嘅情況嘅咩？點可以有機會俾人可以損壞到啲物品？咁佢話係啊，我哋真係跟足住晒啲客人啊，真係冇客人做嗰啲咁嘅嘢咯。咁我話咁你哋邊度做㗎？咁佢哋又真係唔知道。咁嗰個員工就同我講，佢就話中環有啲割衫檔㗎嘛。咁但係我完全即係我覺得好難去明白呢件事咯。因為如果有啲割衫檔，你即係嗰啲衫爛到嘅程度，你根本唔係話行過拎住把刀咁樣割唔到㗎嘛。你真係要拎住鋪喺個台面慢慢整㗎嘛。咁所以我就覺得好難接受咯，呢個解釋。呢件事未查到真相，佢又有另一個煩惱，咁就係呢，佢即時解僱咗店內一位員工。嗰個員工呢，竟然聯同埋另一位呢已經被張小姐解僱咗成個月嘅女子呢，喺店內嗰度呢大吵大鬧，搞到張小姐好驚啊！究竟前日發生咩事呢？1月25號啦，咁當日呢，我就係下晝2點鐘就即時解僱咗一個員工。咁當時解僱咗一個員工啦，咁我就同佢講，我話嗱，我哋而家計埋條數俾你啦。咁我哋記唔記得啲補鐘係補咗幾多個鐘頭？因為我哋開張之前呢，有好多時係開 OT 啊，要開晚啊，做好嘢咁。咁佢就話50個鐘。咁我唔係喎，我記得我簽嗰張紙，即係大家簽嗰張紙咧，係好似係41個鐘頭，唔知幾多點樣嘅。咁我話你拎埋張紙翻嚟，我哋夜晚7點半等我閂鋪嗰時再一齊計數啦咁樣。咁跟住佢跟住好企啲鬥你咁，佢話有乜嘢執笠啊？又話有乜嘢走咗去啊？咁我唔會走咗去。咁但係佢就5點鐘行入嚟。咁我話你早咗，我哋7點半翻嚟好唔好？我因為而家實在太多客人喺度，我唔想嘈啊同你。咁佢。跟住佢哋就喺度嘈冤巴閉啦。咁我好啦，我幫你計埋條數啦咁。即係我想澄清翻樣嘢就係我冇欠到佢。